首先好多謝 Doctor Kong，即係好用心去搞個 camp 咯。咁我都係第2次嚟啦，咁2次嘅積着都好大嘅。其實上次都想講嘅，不過冇乜時間，所以今次就覺得要係啦，都係要出嚟表達翻，即係令我哋即係得益好多咯。係咯，同埋我覺得喺吶喊過程咧，我都有好多新嘅發現啦。即係我發現咗即係我即係有翻咧細個手抱嗰陣時嗰個記憶喎。跟住我覺得好感動啊！我覺得，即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即係父母同父母嘅聯繫唔深嘅，即係好少抱我啊，好少有身體接觸嘅。但我又有呢個渴慕嘅喎。跟住咧即係跟住喺吶喊嘅時候，我就諗翻係我真係好細個，我諗未夠1歲嘅時候咁，即係夜晚黑喊得好勁，好渴望父母去抱我啊！跟住我見到爹哋媽咪係輪流起身去抱我嘅，即係嗰種感覺都即係覺得即係我以為缺乏，其實都唔係完全缺乏咯。即係嗰下我內心其實係有啲安慰咯。跟住都有翻我第1次翻幼稚園父母即係我媽咪擺低我嗰陣時嗰種，即係第1次，即係我意識層分離嗰種恐懼啊！即係我以前成日都唔明啊，我咁驚分離啊！即係我好似又冇乜同父母有強烈嘅分離過喎，點解咁咧？跟住原來我覺得，即係嗰個記憶講翻俾我聽，原來嗰陣時嗰個即係第1次咁樣離別得好好啊！即係可能佢放低咗我，叫我唔好喊就走啦咁樣，但係可能我唔知佢係會翻嚟接翻我嘅，咁我就好驚啊！我以為俾人掉低咗，即係我個記憶係覺得被遺棄嘅。跟住就喊得好勁啦，跟住雖然幾個鐘後佢係嚟接翻我嘅，即係但係我已經覺得好受傷，跟住唔肯受安慰咯，即係就係覺得即係覺得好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唔知關唔關乎我而家成日都，我覺得我係好難受安慰㗎，即係就算有時即係同神有啲關係棘住，即係佢已經係講咗，其實咁唔係咁㗎，但我都唔受咯，就係好硬頸啊，好敏陣啊，裏邊就成日喺度自己喺度即係問啊，喺度問係咁問啊，即係明明係主要用任何方法同我講咧，我就係唔肯受安慰咯。即係我有時都覺得好痛苦啊，其實有時都想叫自己喂收檔啦，即係收唔到啊，唔知點算，即係呢個位都令我覺得辛苦嘅，即係唔知呢個有冇啲關係啦？呢個牽連係咯，即係但係就我覺得多咗一少少 information 啦喺我自己生命裏邊，所以我都覺得好感恩咯。咁另一樣就係琴日出嚟春喺我個圖畫嗰個黑色尖角嘅，即係咁我又好想攻擊神，又關神攻擊我咁樣嗰個矛盾啦。跟住咧咁我今日就宏觀翻，即係最尾嗰題就係對比翻第5同埋最尾嗰幅圖畫咧，我都幾感恩啊！我發覺原來我初嗰幅圖畫係即係一個圓形啦，即係我會覺得關係係好圓滿嘅，但係有缺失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失落、好唔開心啦。跟住但係原來咧到最尾嗰幅圖畫咧，我就已經冇再俾個框佢咯。咁我發覺原來係過往有太多應該啊，覺得應該係咁啊，應該係咁，即係框到咧自己冇氣頭啊，亦都框到即係對人都係有一啲好有應該要咁嘅框架嘅，即係變咗係我覺得呢個位其實係咯，即係令到自己都好辛苦咯。但係當我放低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同神咧終於揾到條出路啦。即係因為我唔再框住佢，可以有新嘅可能性喺我生命裏邊咯，同埋係我自己選擇即係唔好咁嬲佢咯。當我選擇唔嬲佢之後，先發現原來其實自己係將好多對父母嘅投射擺咗喺佢嗰度喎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撈死啦，我覺得佢成日將啲佢覺得好嘅嘢俾我啦。咁但係我唔覺得好喎，我成日覺得我真係硬食啫，你有冇理我感受㗎？成日都咁樣對我，但係原來即係一路開咗嘅時候先發現，其實呢個就係我父母對我嘅模式咯。但係我自己又之前從來冇發現係咁嘅，跟住先發覺原來係我將呢個感覺投射咗喺神度啦，所以就變咗係咯，即係就算神俾啲好嘅嘢我咧，我都唔覺得好咯。我覺得佢係逼我硬食咯。
跟住之後就再發覺即係當有咁樣拉翻開之後咧，就開始我覺得放到手啦，終於都即係我唔再老屈佢啦，我亦都唔再係覺得自己同神嘅關係係硬食咯，即係我係鬆咗好多，所以我覺得好感恩咯。好感謝主啊，係啊，好聽到你啲分享好鼓勵啊，好似呢〜